Hello，你喺邊啊？好正喎呢度。呢度係盧家渠啊，家區睇住啊！我哋啱啱食完啲羊，望住啲羊食羊，啲羊喺嗰邊，你見到好遠。係喎，我要過去探下啲羊先。食呢一個蒙古嘅娛樂，你一嚟蒙古 camping，你會有啲帶咗咁多嘢過嚟，真係好辛苦喎。辛苦你咯。係都係揸車嚟啫。呢個草地我哋玩晒，一望無際，一望無際。我去探下啲羊先，但係啲羊有啲距離喎。啲羊喺度唞緊喎喺嗰邊。依家有啲日落咯喎，4、5點噶咯喎。但係個 view 好正啊，好舒服。哇！呢度有積水喎，呢度。啲羊就喺度食嘢。呢個環境真係冇得傾啊！真係好正。蒙古最多乜嘢？就係草原啦。我哋入嚟呢條路好爛㗎，我哋都係睇小紅書揾到呢笪地方，先至嚟呢度玩。等陣我哋仲要揸多2個幾鐘車去呼和浩特。咁呢，我哋聽日就住蒙古包。咁啊，咩叫錫蘭羊肉呢？我哋聽晚就去嗰度住蒙古包。咁啊，玩多幾日就走啦。因為出嚟1個月啦，有啲過分啊，要翻去啦。再唔翻去俾人鬧啊！依家我哋離開咗青海高原啦，零下幾日啦，哇，舒服晒，又唔會缺氧啦，又唔會落雪啦，起碼唔會落冰雹啦。呢度啲草都好高㗎啦，已經。嗱，你見好多羊，好正啊！一大堆羊喺度食草啊！呢度有啲好深水啊，沼澤咁喎。不過啲草好長，有啲又瞓晏覺添，唔食啊，直情攣低咗喺度唔食啊，好寫意。好，咁我哋行返去啦。啊，你睇我哋呢個草原係咪好正？好寫意啊！頭先都有2架車入嚟玩嘅，不過佢哋走啦。我哋仲有啲烤羊肉串，搞埋啲烤羊肉串呢，我哋都執嘢撤退啦。不過呢一邊呢，日落呢就7點半，未夠8點啦，早少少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仲有大把時間。依家5點啦，我哋玩得個零鐘，拆嘢7點鐘開車走。7點前一定要走，因為天黑，一條路好爛嘅。因為係真係好崎嶇，所以哇！呢個草原真係一流啊，靚到唔識解釋。中間仲有一紮樹添，太寫意啦！呢啲蒙古會繼續嚟，太好玩啦！啲嘢又啱食，不過得食肥人。
太多羊肉，每日都羊啊！蒙古，不過蒙古好多漢人嘅。頭先我問下 local， 佢住嗰啲村民，我問識唔識蒙語，佢話佢唔識，我係漢人，即係一區區啦，呢啲一區區。